我咧就想介紹下點樣整繁殖紫羅蘭喎。首先咧就要買一包嚟啦，可以咁大包，亦都可以細包啲嘅，有德國啊同埋紐西蘭出嘅。咁樣咧，首先咧，如果要繁殖一樖紫羅蘭咧，就要用葉嘅。咁我哋咧就揀一塊葉啦，你想繁殖嘅葉咁樣剪一剪啦，跟住咧就將佢放喺一杯水嗰度啦。咁經過1個月咧，佢就會有根同埋有芽噶啦。咁大岩桐都得噶喎，大岩桐咧，只要你喺佢啲葉嗰度咧，又係咁樣剪一剪，又係咁樣放落去咧，一樣可以嘅。咁咧1個月到咧，佢就會生成好似呢啲咁樣嘅綠色嘅芽噶啦。咁好似呢啲咁樣啦。咁咧就可以將佢放落獨立嘅盤嗰度噶啦。咁首先將啲膠盤就裝咗啲泥先啦。咁然後咧就將佢輕輕咁樣掹佢出嚟。咁咧就喺呢度放入去，壓實周邊嗰啲泥就得㗎啦。咁佢亦都會長大㗎咯。咁過多半個月到咧，佢就會變成咁大棵咯。如果你呢個時候都可以換㗎啦，不過如果你唔得閒嘅話咧，佢就會不斷咁樣長大，好似一棵一樣啦。咁我而家就將佢拎出嚟分盤啦。咁我哋輕輕掹咗佢出嚟，咁咧就拆開佢，唔好整斷佢啲葉。咁咧就掹咗佢出嚟啦。咁呢個咧亦都可以種翻落去啦，加多啲少少泥啦。亦都係壓實周邊嗰啲，呢一棵亦都可以咁樣嘅。跟住咧就可以澆水嘅啦。咁澆水嘅時候咧，就盡量唔好淋落去個中間嗰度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爛㗎啦。咁樣過多半年到咧，佢就可以咁大棵啦，同埋開咗花㗎啦。呢棵就大概由浸葉開始到而家咧，就1年。